Hello 各位Hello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呢一個新系列嘅，呢個係我嘅個人 Minecraft 生存系列嘅片。咁唔知要繼續生存，第一件事都發明啦。你唔講，你中意我哋家有怪啊，定係冇怪啊？冇怪好似冇咁刺激，但係有怪又好似係。通常都唔合玩嘅嘛，可能因為太細聲咧，因為都真係有人瞓緊覺，而家係11點。12點，睇真啲，係喎。所以可能會細聲啲少少啊。就係咁簡單 ，logo 整個，冇晒啲乜添，整個唔使啦，整間掘石先啦，係喎。因為其實我同佢哋都係一個好好嘅朋友，你唔講都知。係同班同唔係，係同級同學。幼兒班。我哋啱啱先出世，要睇下我哋上次條片你都知道點解都咁講。唔係喎。咁第一件事都我覺得少少石先，識都成咁多，俾埋我crafting呢個啊 ，crafting table，都咁噶啦。都唔係㗎，都唔係太差。捉過一格先，即係木技工具其實好襟笑。喂，做乜嘢？哦，一嚿先，咪應該劈翻少少先。咩啊？唔好意思啊。可能少少雜聲，唔好意思。個工人同緊一個好細嘅人，我表弟我唔知1歲定2歲玩，唔係玩緊，氹緊我朋友。咪算啦，我係呢個區域啦，因為下鋪其實我都唔係好中意。小集啊，唔好意思，小集。好嘈啊！樓下好嘈。大聲少少一個人。樓下好嘈啊！哇！做乜事？邊個開門？閂門？邊個開門又閂門？邊個玩門？呢一個係我喺 channel 度嘅第幾條片啊？呢個係我第3。但係好似俾我睇咗都係錯手殘有冇意思？跟住加入去個播放清單。錯手。
就咗，咁樣靚咗啦。大聲啲。哇！好大聲㗎喎，聲哇好準㗎喎已經。睇多幾個木先。我係戒有怪嘅。好啦，咁就戒有怪啦。好啦，觀眾唔使決定啊。唔使錄。有音歌喺度，乜都冇。可能有時我哋會做個嘉賓，唔係做嘉賓嘅，係我呢個。啊，唔係呢個 channel，係呢個系列。喂，嗰度。嗱，其實我放呢啲係有原因。咁跟住我成日話，黐人嘅，佢唔知唔好放兩粒石喺度先得㗎。點解水泡生樹出嚟？唔通天空會生棵草出嚟咩？咁呢啲真係唔 make sense，但係小時候係唔喺度㗎嘛。廿二個乜都夠晒，係咪？可能真係講嘢好細聲。哇，好暗，唔得。陣間喺度 spawn 怪又唔係太好，唔得。啊，乜都關翻晒。即係可以繼續掘落咁樣。咁樣。如果冇鐵應該都幾大喎。期望出有嗌做乜嘢？唔得。可以做乜嘢？下邊有隻羊，羊邊有隻象，象邊有隻哥斯拉，好似你咁樣。咗一個球，變咗一個，一就燒出死你個人。哇，3個，乜都掂晒。12差唔多啦，都係咁。有好過冇啊！都幾驚。我仲唔知點樣認呢？仲夠泥喺度。泥。我仲有木喺度咧，得啦。其實就有冇？冇。冇一隻 super。咁然後我而家係冇乜血，搞咗冇聲，搞先。即係安全感。有怪咪出聲咯。唔係，陣間有 creeper 都唔得了。我而家喺2邊，我咁會係冇。即係頭先點解冇？我好高打落嚟，諗住流落啲水度，唔成功。上邊而家應該咁夜晚我就梗係冇床嗰陣，梗係掘礦啦，唔係都有咩做嘅啫。咁我繼續掘。觀眾你想睇怪未？你想睇怪嗰啲小地圖啊，定係想睇呢啲生存？唔係生存地圖，生存片。
咁大嘅？啊？可能下一集嘅話咧就會多咗好多嘢啦。可能會多咗好多嘢，都唔出奇。可能我可能會玩做個 mining，做個 mining 就會多咗好多嘢。可能更加可能有轉裝都唔定。嗱，千祈唔好個紅莓錯咁久。邊度面熟啲滑嘅？其實我唔係自言自語，其實我喺度講緊嘢。各位觀眾，你中意我多啲定係阿音多啲？你慳啲啦，咁多集都係我拍，唔通好中意你多啲咩？我拍咗幾咩啊？如果唔係有人阻住咗都拍咗片啦。做乜啫？呢部機個阻住？呢部機我唔想我唔撈。好攰㗎，真係睇得 Enderman，我好驚。蝙蝠俠好多啊，驚蝙蝠嘅真係。喂，係咪慢㗎？喂，你哋真得？夠驚我哋打住點？先，你翻返去先。唔知上次阿軒嘅系列拍咗一隻之後鏟咗，佢仲唔開有怪，搞錯。點喎？睇呢啲大勇敢，睇下個稿已經冇乜啦。拍完㗎啦。呢幕咧有隻 creeper 嚟咧，好驚嘅。聽唔到 Enderman 啫。冇中到啊！我 reach 得，有 reach，有 reach，有 reach。好啦。